嗱，好啦，我哋首先睇下自由島咧意外發生經過先啦。自由島個11號啦咁啊黑三紅交叉嗰隻啦，咁啊而家進佔咧就尾5位置咧喺三疊度競跑嘅咁啊，其實咧呢場馬咧步速唔太快嘅都算咁啊同埋咧成日 A 跑道咧都係唔理後上。嗱，自由島咧都所以咧率先發力啦，喺呢個中字形三疊啦，已經進佔第5、6位。其實咧你見到咧轉彎時咧，川田將雅有啲驟下咧，呢度有2、3步咧，都覺得咧隻馬咧即係好似棘棘，不過通常都會有呢啲咁嘅事發生。好啦，轉入直路啦，咁啊自由島咧就喺安請嘅外側，安請隻紅色衫嗰隻啦，然後咧球星亦都喺自由島嘅左側衝上嚟，安請吸埋嚟啦，咁啊臨尾呢幾步咧，自由島好似出現咗問題啦，咁啊開始拉停啊，出咗鏡啊，基本上就咁啊臨尾咧就健琴高就爺馬啦，咁啊2號嗰隻先見黃色衫咧，而家撲上嚟啦，大欖嗰個奇力區咧就跑第3，睇下直鏡啦。嗱，自由島呢度咧係唯一隻三疊嘅，咁其實呢個跑法都算舒服，雖則望空，但係尋日咧呢個跑法係唯一可以真勝咯。嗱，見到川田將雅呢度咧推落去，嗱隻馬咧其實見到呢幾步出腳咧係有少少問題，但係未必話關於意外嘅問題嘅，通常好多馬轉彎都可能拐下啦。見到入直路啦，自由島左邊嘅白色衫嗰隻球星啦，右邊咧紫色袖嗰隻就安請啦。安請呢度吸埋嚟，咁有好多人唔係覺得哇艾杜拿哇整到自由島有問題喎。嗱，呢度開始，其實講真跑馬就係咁樣，冇話邊個話撞到邊個。一陣我先再深入同大家討論呢樣嘢。好啦，最後啦，自由島就出咗事啦。咁工作人員亦都好快咁樣走過去安排啦。另外即係川田將雅咧，亦都走上前安撫嘅。見到呢度呢度其實好悲痛感人。咁啊，最後啦，自由島嘅生前幾可愛一面係咪？新亞利咁，大家見到個頭咧紮咗條辮即係佢女仔嚟噶嘛其實真係幾可愛但係呢啲畫面啊，只能夠最後懷念啦其實跑馬就係咁樣噶啦即係有啲朋友可能會覺得喂，自由島咁係咪應該話拎翻去日本去醫啊咁樣嘅咧？我可能稍後按條片都講俾大家聽咧，其實啲馬咧傷咗之後咧，其實個問題唔係咁簡單嘅咁啊好啦，咁啊呢度咧亦都咧講下就見到川田將雅啦咁啊賽後亦都有發文嘅。咁亦都有講咧呢個咧喺 IG 嗰度啦，咁啊講自由島嘅結局啦，佢話十分之難過啦咁佢最後都講咗啦，自由島咧自己將自己生命最後咧亦都奉獻咗出嚟啦，盡量防止佢跌倒啦最後一刻亦都保護佢嘅。咁啊佢嘅表現非常冷靜啦，咁啊贊同啦。最後就川田將雅咧亦都講咗好多謝咩家人對佢嘅友好啊，噼里呱啦啦咁其實咧喺呢啲事入面咧，我就覺得你唔可以再話講川田將雅其他好唔好，唔關事，冇人想發生嘅咁啊另外亦都係啦，咁亦都有啲朋友會講話嗌到鬧喎，咁就其實冇人想咁樣嘅。每一場馬都有咁嘅爭奪嘅位置嘅，講真就冇人想呢啲事發生。如果有人預先知道呢事，我相信唔會有呢個位置，亦都甚至乎唔會俾自由島出賽啦，係咪先咁亦都有啲朋友覺得哇，自由島係咪係咁出賽啊？遠征有關，其實佢今年出賽咧，即係平心而論唔係多㗎，唔係多嘅。亦都有啲朋友會覺得話會唔會話連續操咗幾課，其實好多外隊馬都係咁就意外嘅嘢係好難講，即係好多時跑馬好多隻跑跛腳啊，又或者係咩，都其實之前都係好健康，就算係轉彎嗰一刻、出閘嗰一刻都非常之健康，唔會話未必話存在有問題。好似川田將雅咁，你賽後亦都唔需要話再揼多腳話佢跑得渣咁。其實有啲嘢係大家知，但係問題佢已經好悲哀㗎啦。你諗下一個俾佢帶佢榮譽，俾佢帶俾呢個叫做遠征機會，甚至乎好拍檔，佢當佢家人一樣。竟然係一剎那，喂，你諗下冇得話再慢慢睇佢，冇得話再睇佢慢慢醫佢，要嗰剎那佢就知道佢要即係走啦。而嗰隻馬亦都未知唔知就未必知啦但係問題就佢嗰十幾廿秒入面咧就要離開呢個世界。你諗下川田將雅個內心感受係點嘅即係你俾咗我自己雖則我自己
中意買馬有回報啫，但係去到呢啲位置咧，我都覺得係好慘嘅嚇。即係你諗下，換着你係村田將雅會點啊嚇？即係唔會理人哋話你講得係嘛？你諗下，如果佢有機會換翻自由島條命咧，佢甚至乎冇呢啲榮譽，我相信都會。好啦，另外啦，咁啊，亦都係啦，北方牧場嗰度啦，亦都設咗自由島嘅花壇紀念啦。咁啊，亦都係4月29號啦，至到5月31號啦，期間去北方牧場獻花嘅朋友啦，咁門費亦都捐咗咧呢個醫療發展用途嘅。咁啊，其實最重要係有啲朋友咧就覺得，喂，會唔會話呢個自由島即時或者醫治啊？話會唔會話包佢嚇，等佢唔好行，運翻去日本先再醫咁嚇？其實係唔得嘅，其實就嚇。開頭我自己都覺得有啲咁嘅疑問嘅細個，但係大個咗了解咗之後，原來係有好多因素咧，其實係即係人道去處理咧係最啱嘅，原來係啊。咁啊有啲朋友未必明，我稍後集齊所有資料再拍條片俾大家咧。咁啊另外啦，咁最後亦都見到啦，賽後報告亦都好詳盡啦嚇。咁啊無論邊個犯規都好，冇人想咁樣做嘅嚇，要知道嚇。咁即係唔可以誰怪誰啦，冇得怪啊！即係如果有人知道呢啲，我相信佢嗰匹馬亦都會放棄真性心，唔想有傷亡嘅，呢個係事實嚟嘅。咁啊，即係賽後大家唔好話再怪邊個啦，佢呢啲唔係話純因為博彩而出現意外嘅嚇。咁大家努力競爭之下，其實每一項運動都有嘅啊，唔好話淨係講賽馬嚇。每一項用即係就算運動員跑步都會有啦，係咪？踢波都會踢到話腳都跛咁，係咪？咁要取消踢波咧，係咪？啊咁啊，唔係咁講嘅嚇，冇人想意外，每一種嘢都唔想有意外嘅，係嘛？咁但係問題就係存在意外就冇計嘅啫嚇，所以喺度啦，只能夠懷念自由島啦。咁因為真係好難得嘅3冠馬后嘛，係嘛？要贏晒3關嚇，雖則係出現過，但係都唔係咁容易。咁啊，亦都嗱，你將心比己啊！你諗下，如果我哋好似係嘛的愛心嗰次，我哋都好傷感啦。你換着人哋日本馬迷會點咧？係咪先啱啱啊？大家日後如果有馬主遠征日本又點諗咧？係咪先？好多嘅問題會出現嘅。嗱好啦，咁啊賽後啦，亦都有傳啦，大家呢個啦見到係社交媒體標出嚟啦，全知名賽馬主持，其實我自己睇到都眼都突，因為嗰日我都唔係好得閒。咁啊喺第二日頭我發覺呢個啦嚇，咁大家就邊個就自己抄啦嚇，呢度少咗邊個就嚇，咁啊無謂講嚇。咁我都好好奇點解咧？咁會唔會係佢講錯嘢啊？又話成咁都要上網求證咁嚇？咁原來咧事緣咁，大家知做節目嘅朋友就幾高樓層，唔記得7樓定8樓啦嚇。咁啊喺嗰度做嘅，咁俯瞰式㗎啦嚇。要知道咧，佢就見到啦嚇。咁啊呢度一格格啦，佢嘅影落去，因為呢度係我cut 出嚟嘅，我都唔想話播啲片。佢可以俯瞰式嘅，所以為咗黑布咧都影到入邊嘅。咁啊，佢作為一個叫做馬會僱用嘅員工啦嚇，唔好理佢高級與高級，知唔知心先啦。咁其實呢啲事件我就覺得你未圍黑布之前都影仲可以啊，都唔應該噶啦。其實就即係如果你深入啲講咧，我覺得呢啲係基本知識，但係佢唔明亦都不能怪佢噶。講真係嘛，佢唔係話想我相信佢哋一刻唔係話想博瀏覽，係將呢件事講俾人聽嘅啫。不過有好多時一間公司炒一個人都唔係在乎佢係咪有心噶啦，係出錯就出錯，係嘛？為咗黑布，我呢度都打架啦，睇唔睇到都係嘛？即係好簡單。如果香港有啲咩意外，未有個綠色帳篷仔嘅，你都冇理由走去繞過或者係有啲窿窿罅罅影落去噶嘛？係咪先？啱嘛？咁亦都有個比喻嘅。咁啊，即係例如可能你係做地產經紀嘅，咁啊，你無端端走去自己個網站或者走去社交媒體，以個人身份 post 一啲凶宅啊，你自己服務嗰區嗰啲即係對於樓市銷售有問題嘅相片係嘛？唔係隱瞞，但係你冇必要去 post 㗎嘛，係嘛？作為一個馬迷見到 post 都情有可原，但係問題你係嗰個
公司機構嘅員工就好有影響，尤其是佢係外隊嘛，係嘛？你而家呢條片傳咗去日本啦，咁因為都我見到下面嗰個係咪咩 X 啊？都下面有日本朋友留言㗎，咁係對於個聲譽好有影響嘅，所以如果係真係被炒啦，咁而家係傳啫，或者係可能言送樽，我唔知啦嚇。但係問題咧，我就成件事係，如果係從一間公司立場，我自己老細啦嚇，咁我自己都明白個處理手法嘅係啱嘅，炒咗呢位員工。第一殺雞儆猴先。係嘛？即係有啲嘢你哋唔應該影嘅，你哋唔係話普通好似我哋呢啲鹹雜咁講下馬咁影下嘢俾人睇係嘛？又或者係一般馬迷唔係嘅，你係嗰度打個員工㗎嘛係咪？有啲嘢係真係唔講得冇計㗎嘛咧，食得鹹魚抵得渴係嘛？所以炒你亦都好應該嘅。如果你問我就因為始終呢啲 common sense 啦嚇，第一就係好多時為咗黑暴就無意而影啦，俾得你影嘅就唔為黑暴咯，意思係嘛？唔為得嘅就唔俾你影咯，同埋嗰個地方私人地方，你唔好話俾唔俾得人知咁，唔好再即係講埋啲呢啲咁嘅嘢啦。有啲朋友你知夾硬講噶啦，或者去到呢個位置跑馬好殘忍啊，剩啊，講真係咪打工夠殘忍啦？係咪先係嘛？每一個人都要揾食啦，係咪取消打工發放發放援助咁係嗎嚇？每一樣嘢都係有殘忍嘅一邊嘅，大家要明白呢個社會。但係問題記住，每一樣意外冇人想嘅。係啦，冇人想嘅，唔好話再爭論誰與誰錯啦。我相信人有基本叫做愛心，又或者係基本人性，有好多嘢都唔想發生嘅嚇。咁啊，所以呢度唔好怪邊個啦。亦都好似呢個資深嘅即係馬會員工咁嚇，我平日都有 OK， 我覺得就嚇 OK， 講嘢舒服嘅係啦。不過可能佢就係咁嘅犯錯咯嚇咁啊，搞到冇一份工咯嚇，要知道呢啲時勢好麻煩啫嘛，係咪？咁啊，同埋就經一事長一智咯，唯有咁係嘛？有時唔係話你資深有啲嘢不能避免，咁可能自己即係情緒行先，咁就造成咁咯嚇。咁啊，成件事就係咁啦嚇。咁啊，永遠懷念呢個自由島啦，始終係嘛？要知道調翻轉嚇，我哋香港馬迷有呢啲咁嘅名區嚟到香港，我哋好開心嘅。係嘛？唔係話淨係睇到自己啲地頭蟲贏，而係有外隊嚟挑戰，而最終梗係我哋想贏啦，係咪？人哋贏我哋都戥人哋開心嘅，係咪？要有大將之風嘅，咁啊，我覺得呢個先係啱啦嚇。咁啊好啦，咁啊希望佢彩虹橋啊嘛，係咪都係開開心心啊！